你都唔知道我琴晚個鼻啊，呢度啊，直情就咁樣啊，我呢度啊咁噶，噴上去佢呢度就通車。你睇我琴日早上我冇直播，你就知道噶啦。我係噴咗呢個，我晏晝我先直播啊，我琴日噴咗呢度上去，佢就開心。小感小毛啊，呢啲唔通車啊，成日咁一黐咁樣啊，嗰啲過咩敏嗰啲啊，鼻咩炎嗰啲啊，你都可以攞嚟噴。嗱呢隻晚黑吹空調啊，吹風扇啊，你都話呢度咁樣噶，呢度光嘅、癢嘅啊，呢啲入低肥咩噶，大肥咩大嘅，你都可以噴。晚黑瞓覺啊，咕咕聲噶，好似打雷咁樣啊，咕咕聲噶，你都可以攞嚟噴。收到48蚊，佢就有2針嘅。你48蚊佢有2針，你就噴呢針細嘅，係佢可以免費試用，你就噴呢針細嘅吓。你覺得啱使，你就留低；你覺得唔啱你，你可以俾翻我，俾翻我都冇使你嘅車費。知道嗎，寶貝？嗱，你哋可以自己試試。呢啲咁嘅天氣，你話吹風、吹空調啊、吹風扇啊、吹空調、吹風扇，你都覺得不停咁樣一黐咁樣。多謝晒老闆娘，生意興隆，多謝晒。係啊，吹風扇、吹空調啊，呢度都塞車㗎，呢度咁樣塞車㗎，知道嗎？呢度咁樣塞車㗎。你又攞嚟噴，佢可以幫到你嘅喎，啊佢可以幫到你嚇。嗰啲過咩敏嗰啲啊，過咩敏嗰啲啊，不停咁樣一個一黐啊，成半個鐘嗰啲啊，你又攞嚟噴。呢個係植物嚟㗎，蒼耳子，細蚊仔都可以用嘅，細蚊仔啊，佢噴上去咧，佢係涼涼地㗎。你係嗰啲過咩敏嗰啲啊，你都唔使驚，因為我本人啊，我自己咧我就係過咩敏個，過咩敏打一黐啊，哇！直情啊呢度都痛埋，呢度咁噶，不停咁樣一黐咁樣啊，呢度都難搞呢度啊，你噴上去佢就開心，呢度會通車噶，啊你噴上去咧佢就會通車，呢個都可以俾你試下。你試過你啱使嘅你就留低，冇啱使嘅你可以俾翻我，啊你可以試過下，有得俾你哋試，你可以放心落單，放心試呢隻嘢。嗱，免費試用，你收到咧就係2針嘅吓，啊收到你係2針，你喺出邊店仔嗰度，佢係冇得俾你試噶，真係噶，佢係冇得俾你試噶，佢。你呢隻咧，你拍翻去佢就有2針，一針大一針細，你就噴呢支細嘅。呢支細嘅你噴1個星期，講真啦，你噴2日你都已經知道噶啦。早中晚你噴3次，噴2日你啱唔啱使，其實你會知道噶，你自己嘅身體你會知道噶。你啱使你就留低，你認為冇啱使，你就可以俾翻嚟噶。知嘛？你俾翻嚟，佢冇使你嘅車費個，佢有得俾你試驗試，佢有得俾你試過啊嘛，有得俾你試過咧就最好噶啦，幫你慳翻呢個東東啊嘛，知嘛？可以幫你慳翻呢個東東，因為我自己過咩敏買咗好多一大堆嗰啲咁嘅嘢翻嚟，我以前買好多噶，唔中意嘅我等埋一邊，啊有時候咧我又。噴2下又覺得佢唔知點嘅，我又唔要，我係咁樣噶。以前我嘥咗好多呢個東東噶，呢隻係薄荷味，噴上去佢係好開心嗰種。你咁樣噴上去，阿月亮大佬，呢個係攞嚟噴鼻噶，噴鼻噶，呢個係噴鼻噶，月亮大佬，知嘛？鼻塞噶，鼻癢噶。呢啲唔通車啊，晚黑瞓覺咕咕聲嘅，即係好似打雷嗰種啊，咕咕聲啊，你可以攞嚟噴，一早一晚一
咁樣啊，嗰啲鼻道咩炎啊，嗰啲七水啊、倒流嗰啲啊，佢都可以噴。阿鐘老闆，阿大郎，知嘛？呢隻可以試，呢個係可以試㗎。過時嘅女人，你嘅閪佬叫過時。